嗱，咁中年好聲音3咧，咁啊十強嘅 PK 賽咁啊已經播出咗啦。咁啊嗱，有其中2位大魔頭啦，張雨晨同埋阿陳子瑩啊。嗱，咁佢2位都攞超過90分嘅呢一個回合。咁啊，張雨晨就係唱誰能明白我啦，陳子瑩咧就唱千億個夜晚嘅。嗱，我覺得佢哋2位咧就唔係話佢哋唱得唔好啊，只不過就係都係一貫佢因為唱得好啊嘛，咁所以其實個驚喜又唔係太大嘅。嗱，咁啊好似阿張雨晨啦嚇，咁啊佢其實隻歌咧就有少少係自己加咗啲改編嘅落去啦，咁啊同原本嗰個 version 咧係有啲唔同嘅。咁啊，所以咧就話原唱者阿 Lam 啊，咁啊佢自己都係好欣賞呢樣嘢，因為佢覺得咧佢其實今次佢平時自己俾分數俾參賽者咧，亦都係以呢一個作為一個原則啦，即係如果佢係有一啲新嘅嘢加落去啊，唱到自己嘅 style 出嚟嘅咁樣，咁佢都會俾得高分嘅嚇。咁啊，雨神佢係因為就係佢有少少嘢改咗嘅嚇，咁啊，所以就唱得出佢自己嘅 style 啊，就唔會話好似上次我提過嘅劉洋啦嚇，咁佢都唱得好啊，咁但係因為太過似佢原裝嗰個 version 咧，咁所以冇大驚喜啊嘛。咁啊，今次係雨神咧，佢因為有自己改編咗少少嘅嘢落去啊，咁啊原唱者阿 Lam 都覺得有啲新鮮感啊，同埋阿雨神佢唱到自己嘅 style 出嚟啊，咁所以咧佢今次咧就都俾得到高分㗎，咁啊雨神都係今次係攞到有92分啦嚇，咁啊尤其是我自己本身咧就覺得佢入到去第2段嗰度開始咧就再好聽啲㗎嚇，咁啊覺得佢都好用力咁唱呢隻歌喎咁啊唱得相當唔錯，咁尤其是阿海怡咧，咁佢亦都講啦話佢今次聽到雨神咁啊，不嬲你知雨神唱歌都好有感情噶嘛，咁啊佢話都今次都話咧即係聽佢唱呢隻歌咧都有個畫面出到嚟啊！但係我自己個人都認為咧，即係始終林子祥啲歌都真係比較難唱啲啊！咁咧可能咧雨神咧未必可以即係喺阿 Lam 嘅歌入面咧可以發揮得好啲咯嚇，咁可能佢唱其他歌咧會發揮得再好啲添啊！嗱，咁另一位啦，大魔頭啦，就係阿陳子瑩啊，咁啊今次係攞咗91分啦，咁啊佢選唱咗阿 Lam 嘅千億個夜晚啊，咁啊都係一首都其實都唔算容易唱噶啦，因為其實林子祥啲歌咧冇一隻係容易唱嘅。嗱，咁啊其實今次阿陳子瑩咧就唱呢隻歌咧就基本上都冇乜大問題嘅，咁但係咧我自己就覺得咧佢都覺得佢似聖詩啊隻歌佢唱到嚇，唔知點解我感覺上係咯，咁所以變咗咧聽落隻歌又好似有啲好似唔係好啱個 mood 咁樣咯，同埋咧即係我自己覺得咧佢好似多咗少少震音啊。咁所以隻歌聽落有少少唔知咧，硬係覺得好似爭少少咯嚇，唔係太好聽啊！我自己個人感覺嚇。咁特別嘅就係特別在咧，佢自己即係入面有一段佢係用咗英文嚟唱啦嚇。咁呢度就同佢原裝嗰首歌就有少少唔同啦。同埋佢自己今次佢都承認，即係佢有啲歌詞又唔係好記得啦嚇，咁唱錯咗歌詞咁樣嘅，咁可能呢一度都對佢有少少影響啊。我感覺上佢都好似有啲緊張啊，今次呢隻歌嗱，我自己覺得佢今次個表現咧，我自己個人覺得佢有少少塌咗 Q 嘅，不過都有個亮點嘅，亮點就係喺佢嘅衣着方面啦。佢今次着咗件咧露單薄嘅衫咁所以呢樣嘢就都俾我有少少眼前一亮啦。嗱，咁講到如果係撻 Q 嘅咧，咁我就覺得仲有一位嘅就係咧阿趙俊成啦咁其實我都幾中意聽佢唱歌㗎，嗱，即係始終都係靚仔啊嘛，顏值擔當啊嘛。
嗱，佢今次啊唱阿 Lam 嘅最愛是誰啦，咁呢隻歌其實就慢歌啦，咁但係唔好以為慢歌就容易唱喎嚇，都唔容易唱啊呢隻歌。咁咧點解我話佢撻咗 Q 咧？咁嗱，咁大家都應該見到TVB 個官方網站都有提過㗎啦。佢就話趙俊成好大膽喎，阿 Lam 係咁樣話佢喎，就話佢吹口哨啊。咁啊，確實係我都覺得咧，如果你喺台度吹口哨咧，係一個幾高難度嘅動作嚟㗎。咁一嚟啊容易吹唔出啦，二嚟就容易走音噶嘛嚇。咁啊嗱，我就都見到阿俊成佢咧，都吹口哨嗰陣都係有少少係會走音啦，即係始終都係難啊嘛。咁啊，第二樣嘢其實我都有啲驚，我見佢吹口哨咧，話我都心諗你吹完會唔會唔夠氣㗎？咁今次阿俊成亦都借咗啲道具啦，佢又有張即係好似人哋類似喺公園嗰啲咁嘅凳咧嚇，咁佢就坐喺張凳度啦，咁啊可能幫佢入下氣咁樣樣啦。咁啊可怡都笑一笑，佢話張凳係矮咗啲。咁啊當然阿俊成都有翻咁上下高度啦。咁所以咧個視覺上就覺得佢好似踎咗喺度唱。咁呢樣嘢我覺得幾好笑嘅，有啲得意咯嚇。咁啊，同埋阿 Lam 都好幽默啦，咁亦都問咗阿俊成嘅，即係問佢即係嗱，始終阿俊成都話結咗婚啊嘛話，咁而最愛是誰呢隻歌咧就係講有第三者嘅，咁所以阿 Lam 都問佢你即係同另一半開唔開心啊咁樣樣，咁都幾好笑嘅，咁阿 Lam 即係可能都想帶出一樣嘢就係話。可能真係吹口哨咧，用喺呢隻歌度都真係唔係幾合適嘅，因為嗱，始終咧我都覺得咧，如果吹口哨咧，成隻歌咧個 mood 真係完全唔同咗，係完全唔係嗰回事啊！咁係有啲格格不入嘅，如果同啲歌詞嚟比嚇，咁所以咧，我今次又覺得即係有啲可惜啊！咁啊，俊成應該用錯咗第二個方式嚟到去表達呢隻歌，咁所以呢度就真係嘥咗嘅嚇，咁所以就撻咗 Q 啊！咁啊，連阿海怡都有問阿俊成，即係啲點解會諗住會係即係吹口哨咧？咁同埋當然張佳添亦都覺得都係吹口哨呢一個動作都係幾大煞風景，即係完全係同隻歌個意境咧，我諗有少少牛馬不相及嗰個感覺啊，所以真係有啲可惜啊嚇。咁今個回合咧，佢個分數就係84分啦，都感覺到咧，其實阿俊成佢今次咧佢嗰個表現，我自己覺得佢都係有啲緊張咯嚇，似乎真係冇咗咧佢先前咧嗰種嗰種鬆容啊。都唔知有近呢一兩次都見到佢係有呢個狀況出現啊！咁啊，希望佢relax 啲啦。我覺得佢都係太緊張啊！嗱，咁一提到趙俊成咧，咁我好自然就會諗到黃鄭俊仁噶啦，因為喺我心目中咧，佢兩個真係我覺得好合拍，因為我仍然都係好印象深刻，就係佢哋兩個合唱嘅嗰一隻咧阿克勤嘅歌啊嘛。真係佢哋上次有一次合唱克勤嘅呢一隻我不會唱歌咧，就真係我係印象好深刻嚇。咁所以咧，一講到俊成咧，就一定就會記起黃鄭俊仁噶啦。嗱，今次黃鄭俊仁咧就揀選咗一隻叫做改變常改變啦，咁屬於一隻比較其實輕快少少嘅歌嚟㗎嚇，咁我自己感覺上就應該係黃鄭俊仁咧唱呢隻歌就冇乜太大問題嘅嚇，咁都見到佢今次中規中矩咯，我就覺得嚇，咁似乎好似未唱得出佢嘅水準咯，我就覺得呢隻歌咧始終佢好似又係有啲多緊張，我覺得。佢又係冇咗先前咧佢嗰種鬆容啊，因為佢其實把聲都係本身嘅聲底都係偏高音啦。咁但係其實阿 Lam
把聲都係偏高音嘅喎。不過咧，阿 Lam 咧佢本身嗰把聲咧，事實上咧就係比較有質感啲嘅。咁所以阿 Lam 咧唱出嚟啲歌咧係有種好特別，係屬於佢自己嗰個風格㗎。咁當然啦，因為始終就係呢隻歌都係阿 Lam 佢自己作曲啦。咁當然係自己唱返就梗係最適合㗎啦。咁而家阿俊仁就係唱人哋嘅歌啊嘛，咁可能就未必係會係度身訂造嗰回事咯。咁所以係差少少嘅，我覺得。唔係好夠輕身啊，覺得阿俊仁唱呢隻歌。其實你話呢隻歌係咪真係好輕咁唱？但唔係，但係都係屬於輕快少少啊嘛。咁咧又似乎我又好似聽唔出佢有呢一種感覺嚇。所以咧就整體嚟講，佢今次呢一個表現咧，我又覺得只係中規中矩咯嚇。佢個分數其實就唔算太低嘅嚇。佢今次都攞到有成88分嘅，咁其實都真係唔算低㗎。已經高過阿俊成㗎啦。我亦都睇到啲新聞啦，就話俊仁可能都係近排係咪都受到一啲網上嘅言論所影響啊，心情都係唔多靚啦。我希望其實阿俊仁其實睇開啲，唔好理咁多啲無謂嘅批評啦，因為其實或者嗰啲都唔係一啲批評嘅。咁其實每個人嘅感受唔同嘅啫嚇。所以你如果覺得佢講得唔啱嘅，咁大可以唔使理咯嚇。如果講得啱嘅，咁亦都係俾自己嘅一個即係改善自己嘅一個機會嚟㗎嘛。所以咧，我都希望咧，呢一對孖公仔啊，即係喺我心目中嘅孖公仔啊，就係趙俊成同埋阿黃鄭俊仁啊。佢哋兩位繼續加油啦嚇。繼續落嚟都仲有比賽㗎嘛。喺下一 round 再做得好啲啦嚇。